你差啲上去槍冇用，槍我呢位係佢唔俾我走，你點解差佬？你點解差佬？你今晚走唔出嚟？今晚走唔啦？你即個我知你啊？試啦，你打咗我幾你次？試下啊？點解？喂，你好。唉，你看你說打死我啊！我唔想邊個幫我報個警好冇？阿叔咧就話擺低咗部機，但係咧阿明智咧就話咧佢冇擺撚咗，就走撚咗㗎啦。而家屈鳩佢，阿叔又屈鳩佢話有部機擺撚咗喺度。係。你有冇出嚟？你知唔知啊？知唔知收啊？俾我面前睇緊住你走啊！冚家鏟！你差佬你先。你真，睇下我一幫。唔靚啲啊！係啊，好睇住部鏡頭先拉你，想死啊！係咯，回味㗎嘛呢啲要。我屌你老母咯！我屌你老母啊！我屌你老母！唔得啦呢個。屌你老母！老細都咁嘅話咧，冇人撳得住佢嘅嘞喎。